橄欖山位於耶路撒冷東部，係耶路撒冷最高嘅山嶺。由於山上長滿油橄欖樹，所以被取名為橄欖山。橄欖山係耶穌生平最常到嘅地方，亦係耶穌升天並且預言再來之地。猶太人相信末世嘅時候，彌賽亞會降臨喺橄欖山。由於佢哋希望自己死咗之後可以第一時間復活同覲見彌賽亞，所以大部分人會選擇埋葬喺山上面。橄欖山嘅山腳正正係客西馬尼園，耶穌被賣前嘅一晚，就係響嗰度向上帝流淚禱告。OK， 我哋而家咧即係身處喺橄欖山呢個地方，咁咧望落去咧就係耶路撒冷嘅舊城，咁大家見到嘅就係即係回教寺嘅即係排第3位嘅聖城啦，耶路撒冷嘅即係金頂啊咁樣嚇。咁相傳咧即係穆罕默德咧就係夜遊雲遊障礙咧，跟住嚟呢度跟住升天啊咁樣。咁咧橄欖山都發生過好多嘅聖經嘅記載啦，耶穌喺度退休啦，耶穌喺度講比喻啦，耶穌同啲門徒一齊啦，喺度休息啦。咁亦都喺度咧即係講過咧佢對即係耶路撒冷呢個城咧嘅即係哭號啊、哀哭啊，同埋一啲感嘆咁樣。咁其實咧，即係我哋見到舊城入面咧，我哋見到咧，即係好特別咧，有好多嘅墳墓嘅。咁咧，近我哋呢邊啲嘅墳墓咧，其實就係咧一啲嘅猶太人嘅墳墓，因為佢哋相信咧，彌賽亞嚟嘅時候咧，會接佢哋升天，咁所以咧，佢哋好快就可以復活啦。咁其實近城牆嗰啲咧，就係啲回教人嘅墳墓，因為咧，即係基本上喺猶太嘅學術入面咧，即係死屍咧，其實係不潔嘅。咁咧，所以咧，佢哋咧就係其實點解要挨近呢個向住東邊嘅城牆咧？因為以西結書44章嗰度講咧，其實咧彌賽亞嚟咧係必定會經過呢個嘅東門咧進入，所以咧其實佢哋係阻止咧，即係好想阻止彌賽亞進入啊咁樣。咁所以呢啲都係即係死咗都要鬥一鬥氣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哋見到呢個城啦，其實咧就係聖殿啦嘅地方。其實而家金頂就係以前聖殿嘅地方啦。咁而家俾回教徒拆，即係俾人拆咗之後，就喺上面起翻。咁其實我見到左邊咧，其實就係大衛之城啦。其實就係 City of David。咁其實咧就係佢哋，因為佢哋好相信咧，佢哋都係有一個嘅，即係當時水源啊，所以大衛就喺度咧起咗佢嘅城堡咁樣。咁我哋都見到咧嘅喺城嘅牆角嗰度咧，我哋見到一啲樓梯。咁喺樓梯咧有15級嘅。其實就係啲猶太人咧，佢哋去到耶路撒冷朝拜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咧即係行呢條嘅樓梯級咧上去嗰個聖殿嗰度去朝拜。點解15級咧？因為咧其實咧詩篇入面咧都有啲叫上行之詩啦。其實咧就係差唔多有15首嘅。咁所以其實佢哋每行一級咧就會唱一首詩篇嚟咧讚美佢哋嘅耶和華。咁所以其實咧，即係我哋見到喺呢個地方都好特別。咁而嗰頭見到有啲樹嘅地方咧，而家相傳咧就係咧當時3000人咧受浸咧嘅地方啦咁樣。咁所以弟兄姊妹，你見到地方咧，其實就係耶穌咧，即係喺度咧，就係被橄欖山其中一個即係相信係被釘嘅地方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見到呢個聖城咧，其實耶穌我哋好相信就係佢都喺度咧，即係進出啊，然後咧即係教訓人啊、清潔會堂啊，其實就係咧呢一個地方。咁所以咧今日咧，即係讓我哋咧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即係去回想翻咧耶穌咧為我哋生命面咧所做嘅一切咁樣。OK， 而家大家見到咧就係一個嘅猶太人嘅洞穴嚟嘅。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成屋企人㗎啦。咁其實以前啲洞穴點咧，就係一個石頭阻住個窿啦，跟住又推開個石頭咧，其實入面咧就係有一格格，咁你即係擺條絲入去啦，跟住又咧拉開嗰個石鏈，跟住因為即係臭啊嘛，咁樣咁就封住佢，咁咧就即係直到咧就係用曬嗰個洞為止，咁然後咧就1年後咧佢哋就會因為腐爛晒咧就執骨，咁執骨完之後咧，其實你就會將啲骨頭咧就擺喺呢啲石嘅盒仔度，咁其實個長度咧就係用佢嘅大腿骨，因為即係最長嘅骨係大腿骨啦，闊度咧就係用佢個頭骨，因為最闊都係個頭啦咁樣，咁就係擺落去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呢啲嘅石棺材啦，其實即係擺骨頭嘅嗰啲盒咧，其實佢哋都係咧
比較短小嘅，因為其實咧猶太人係比較短小，咁咧其實有好多考古學家咧喺即係發掘到一啲相信係非利士人啊咁樣嚇嘅外族人咧，佢哋係比較長噶咁樣嚇，咁其實呢個咁樣嘅墓穴咧都係即係當時係非常之普遍。咁耶穌最唔同嘅地方就係耶穌咧係個人墓穴啦，咁佢都係有石頭啦推開啦，跟住有個屍體咧就係拉入去，咁但係佢就係有一個石嘅躉啦，係擺喺個屍體上面，咁佢嗰個會有個嘅即係對流系統咧，即係發明對流系統可以即係除咗啲臭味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當時耶穌佢哋都係咁樣係被埋葬啊咁樣。